喂，又嚟到我哋邊一講次話，我哋咁樣講住四十世界嗰啲嘢，正嘅啊！今日好唔正經啊，因為頭先發生咗好多靈異事件。好開心，我哋今日又從頭錄多次。係啊，喂，呢個第44屆電影金像獎咧，阿爾冬升就話公布入圍名單嗰陣咧，就引用咗《金剛經》。咁啊講咩咧？《金剛經》嗰兩句係咩啊？就若見諸相非相啊，就即見如來嘅。咁由於咧，我哋見識少，領略唔到嘅意思啊，所以要問一問你嘅。我哋啲凡夫俗子咧就唔好亂噏啦。我哋問 Google，咁佢有以下解釋嘅就係話，畫面都會見到啊，大家。其實就睇透個表象，呢個就括弧呢個諸相非相啦，呢樣嘢其實暗示獎項名銜提名本身咧，其實就有啲表象嚟嘅啫，就唔係電影價值嘅全部。就叫大家就唔好執着呢個作品究竟係有冇被 DQ 或者入圍，因為呢啲其實形式上嘅嘢咧，本質上都係虛幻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回歸本質，就即係即見如來啦。就暗示真正嘅電影精神啊、藝術誠意同觀眾口碑咧，先至係電影真正嘅本體，就係即係如來呢樣嘢。如來。即使失去咗金像獎呢個舞台咧，好嘅作品依然能夠喺觀眾心目中留低價值嘅。講得幾好啊！好好啊！我講嚟 OK 㗎，我都講得幾好。係，即係如果有人想揾我去做旁白，我都 OK。派做雞啊！喂，咁啊講埋啦，就係話，喂，避重就輕嘅禪機啊！有評論咧就認為呢一啲咧係一種得體嘅公關應對啊。咁啊喺難以給出具體交代啊，例如呢個審查或者呢個合規問題嘅時候咧，就借佛理啊嚟到化解呢個尷尬同對立嘅，就等大家自行去問問嘅品味啦，係嘛？即係亦都作為一個主席，咁嘅回應已經係最好嘅。即係潛台詞就係關我咩事啫咁樣咯。跟住佢講得好白啦，就係話金像獎關我咩事啫？你班友金像獎本身就需要資助啊嘛，冇錢啊嘛，咁俾錢嗰個如果唔高興嘅，咁就冇乜金像獎睇咯。好似話政府都係夾抽數字啫嘛，1000萬到啦，1000萬到啦，唔係好多嘅，好似都冇咁多啊，其實。咁咪大家全民夾咯，做咩啫而家？你哋即係鬧嗰啲我講緊，係咪一齊夾咯？好夾啦，鬧啊嘛，夾啦。嗱，我話冇乜立場㗎呢件事，因為要發生嘅就要發生。喂，但係其實咧，主席亦都有插我嘴呢度講。其實主席咧入邊都有講，其實話咧佢都知道嚟緊領嘢。點樣領嘢咧？嚟緊如果話唔夠氣咧，佢就見如來啦，可以。唔係啊，佢就話其實不如縮細佢啦，縮細搞啦，唔係私人地方搞啊，再細啲，即係好似嗰陣時咧，再細啲喺總會自己搞啦，不如。唔係啊，疫情嗰陣時咧，咪就係拍住一條友咁一個好細嘅黑布景，係咯，嗰啲都得㗎，嗰啲啫嘛，係咪先？咪唔好資助咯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你玩到咁咧，就其他資助都冇啦嘛。咁啊，所以咧走唔甩㗎啦。咁大家唔需要鬧嘅，其實因為已經發生咗，亦都係會咁落去㗎。咁可以點啊？咁冇嘢好鬧啊，反正啲戲都咁差，其實你都唔使睇㗎啦。同埋啊，嗰幾部其實你都唔覺得佢會攞到啲咩獎㗎啦。又唔係嘅，影帝有機會，有得困下咯。係有機會嘅影帝。亦都順帶講下，喂，近排咧訪問就問阿黃秋生就話，喂，好似近排你咩被 DQ 喎啲戲，跟住就話嚟緊係咪冇得拍港產片啊？佢話係啊。屌，係玩到咁唔拍噶啦，唔係話啲咩，係啲電影公司唔敢揾，係唔敢揾。喂，你呢啲都喂點知得唔得啊？雖然冇講到明，但係亦都等同差唔多講到明咯。係，大家要睇黃秋生，可能係咪出現啲台灣戲咧，或者點？因為我都幾中意睇佢嘅。睇翻以前人用叉燒包咯。好啦，哇！說時遲就那時又快，第44屆香港電影金像獎嘅名單就如下啦。嗱，最佳電影就有《世外》啦，《再見 UFO》、《風林火山》、《尋秦記》同埋《醬園弄元安》嘅。點睇啊？你呢個？離身啊！呢幾部裏邊咧，有睇啲嘅，有睇啲嘅，大家有睇啲嘅。咁咧，你話係咪即係都係估嘅啫？估嘅咋嚇？估嘅咋？咁啊，最佳電影，我覺得《再見 UFO》係黑馬嚟。我自己覺得《尋秦記》機會大嘅，係嘛？因為而家個聲勢同埋個票房幾好。咁就會贏㗎啦！又出，但係佢票房高喎，9000㗎啦，差唔多9000萬。會唔會頒俾一部票房高嘅？好合理嘅，咁你票房今年最高做最佳電影，今年最高咁啊！係啦，喂，好合理喎。我今日鼻塞好辛苦，係。
我冇理由俾一套可能票房得嗰1000萬唔夠嘅戲。咁唔一定喎，10年當年都冇乜票房嘅。嗰套另類啲啊。另類啲啊？點解我話再見 UFO 係黑馬咧？因為有時我唔知啊，但係即係而家啲評審啊，好睇佢哋想玩咩啊？咁咪睇下佢，大家都應該會俾面浸水機嘅。係咯，都好。咁即係陳成基贏咯喎。唔係因為咧，其實醬元龍都勁噶嘛，但係問題就係佢可能打片嚟噶嘛。係啦，俾香港人感覺會覺得呢套都唔係咁本土，亦都冇理由俾《風林火山》啦。雖然佢製作大啫，但係唔值得攞嘅最佳。好似1000萬票房都冇。即係佢可能攞到好多美術啊、服裝，但係唔至於攞到呢個。都唔使諗噶啦，唔使諗你又講。對古老闆玩晒。有機會咯，我覺得99% 到啦，我覺得就。喂，咁啊，最佳導演啦，咁樣。最佳導演就有舒淇、女孩、吳啟中、世外、梁柏堅再見 UFO、李子俊、周文瑜、私家偵探、陳可辛、韓瑞、醬元龍、原案。咁啊，最佳導演點睇啊？你可以點睇啊？嗱，呢度老實講咧，有好多部都冇睇，有好多部都冇睇。咁我係有睇過有啲嘅，有啲咯，有啲啫。而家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估咧，估啊，梗係估啦。咁最大機會就陳可辛咯，我自己覺得啊，係咪啊？因為名氣最大啦，即係級數最高啦，級數最高。唔係喎，有另一個級數都高嘅喎。邊個啊？我唔知喎，可能陳可辛而家肥咗咧，級數都唔細咁樣，唔知喎，呢啲好難講嘅真係。嗱，斷估嗱，最佳導演。但係你要知道呢個舒淇係男定女先，因為頭先錄嗰陣時你唔知嘅喎。我唔知，而家知。而家知啊，女孩啊嘛。而家知女孩。佢寫到明我而家知係女孩。寫到女孩咯。原本落去係男人嘅。男嗰個都係女孩，係嘛？而家知就得啦。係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就都可能真係陳可辛。咪咯。係。你都未輪到李子俊佢哋啦。唔係佢攞過咩㗎啦？係。評論學會最佳導演㗎啦。呢套第8個嫌疑人，世外就問水啲啊，始終係動畫，所以導演好緊要。係動畫分鏡係嘛？但係我哋呢個唔係動畫嗰啲戲嚟㗎，係嘛都要調㗎。你估真咩假人就唔使調啊？啲戲可能都要 NG 嘅，係嘛？世外可能會排喺再見 UFO 之後咯，會係問啲咯。我覺得舒淇可能會爭新導演獎多啲。係因為話一新導演就嚟最佳導演問，即係好難啊，比較難。飲醉咗啦，已經講到撩晒啦，講到。即係除非我哋有睇過晒所有戲嘅啫。如果唔係都唔會講到咁棘啦，係嘛？嗱，你哋開始鬧㗎啦，再係咁落去，套都冇睇嘅，又學人喺度出片。最佳編劇講啦，係嘛？郭嘉希、李振傑、何紹康、蔡嘉恒嗱，可以好劇。UFO 嚟嘅，即係咧，我哋係咪要考慮下仲讀唔讀咧？越嚟越深啲字啊，有啲文盲開始。有兩條友，你文盲咁喺度讀又讀錯，阿 K 你哋咁樣。跟住舒淇女孩，楊寶文世外，江浩欣、錢小慧再見 UFO，周文瑜私家偵探，最佳編劇。咁啊，最佳編劇咧非常激烈，有好多套都冇睇過。係啊，又鬧啦。呢兩條友阿 K 你，我真係唔知點揀啊！呢個真係唔知點揀。睇咁做咩啫？只要又拍片，嗰啲咩 UFO 離奇命案，我都唔知邊度睇。你話俾我知邊度睇啊？未上次要剔嘅時候有得睇。我都唔知點睇。唔剔就真係冇得睇。舒淇嗰度女孩幾時有上過？我都唔知點睇啫。即係我都好坦白啊！最近真係好少睇港產嘢。有啲有嘅，但係唔係幾套咯。咁可能聽到啱啱我嗰句有條友就答啲嘅，冇睇你講咩啊？係嘛？冇睇都可以講，冇睇咪獎冇睇可以講。喂，聽到冇睇都可以講啊？做咩啫？你有冇睇晒？你都冇啦。啊，我哋講呢個最佳男主角。咁啊過咗啦，編劇嗰度。啊，唔係喎，未估喎，未估啊，未估啊，你估啊？嗱，大家未睇啊，估下。嗱，論即係而家講劇本啊嘛。係啊。咁可能係女孩啊、UFO 離奇命案同再見 UFO。咁我都覺得可能係再見 UFO 機會大啲，係嘛？反正都係估嘅。女孩嗱，女孩咧，嗱，我唔知講乜嘅。咁我覺得。但係呢啲係好需求劇本噶嘛？藝術片多啲。係啊。但係藝術片。但可能個橋段冇咁高低起跌。就難以攞編劇嘅。有樣肯定嘅就係呢5套咧
肯定係有啲評審係冇睇晒嘅。一定啦。咁所以大家唔好淨係話我哋。係啊，唔好淨啲係評審都係咁嘅啫。即係乜成日都鬧做咩啫？我哋而家去男主角好唔好啊？古天樂私家偵探，張繼聰金童，梁家輝捕風追影，又係古天樂嘅尋秦記，同埋陳家樂像我這樣的愛情。啱講邊係嘛？好多都睇咗，可以講。呢條友知唔知做乜？唔使講，其實梁家輝捕風追影係嘛？呢啲你自己先入為主嘅，你有冇睇過呢套戲啊？有啦。我而家代佢哋拍片。有係嘛？終於有套睇咗係嘛？呢條雞仔係啊，冇睇又出片。同埋梁家輝呢套有突破啊嘛。係嘛？喂，你唔好再鬧啦。唔好理我哋冇睇幾多套，淨係理我哋睇咗幾多套得。以我睇過最好就係梁家輝。都係估咯，所以大家一齊估啊！嗱，你哋都可以留言估嘅，係嘛？估下啦。咁啊，我哋邏輯分析下，我自己係嘛？利申啦，我中意梁家輝啦，一定呢5個提名裏面演技最高一定係佢㗎啦，唔使諗啦。咁但係咪好值得攞獎咧？咁我哋要從呢個佢演嗰個角色去睇啦。最有發揮都係佢啦。冇錯啦，佢呢個角色係好多嘢，係咯，好多嘢演啊，無論文戲、武戲都有。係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新鮮感啦，亦都係佢一個極大嘅嘗試啦。我印象中佢上次咧，當然唔啱嘅，但係我一諗起，梁家輝打係咩戲咧？係追男仔。我係李黐線，我唔係謝晒，我係李小龍嗰套。我都幾中意佢《捕風追影》入邊嘅角色嘅。喂，但同埋《尋秦記》都想講下，就係話林峰冇份就慘啲咯，有啲可惜啊。即係其實如果要提名，我會俾林峰咯，《尋秦記》。林峰嗰個角色好演啲，佢起碼都要掙扎下，究竟殺唔殺佢師傅咁樣係咪先？而阿項少龍嗰個角色一直都係有啲平線，我覺得。我唔理佢做到冇啊，但係其實真係冇得發揮呢個。係冇得發揮，咁所以都問水，尤其是佢仲要自己打自己，咁就要睇業界對古老闆嘅支持度啦。如果俾佢就有啲冇天理嘅啦。講下一個啦，好啦，最佳女主角啊，影后啊，馬麗水餃皇后，馬麗、許欣怡、毛明子、許欣怡、廖子妤像我這樣的愛情、廖子怡、章子怡像緣弄緣案、章子怡、陳法拉淑夢，又可以估啦，又可以估，有好多。呢度都係啦，講下啦。我就唔係好覺得陳法拉有好大發揮嘅，佢喺佢嗰個演藝事業上係好大發揮。其實因為呢部戲都係男人帶住下，咁佢唔係太重要。反而講起淑夢咧，我覺得劉俊謙冇入選咧，最佳男主角有啲失望。我寧願俾佢都唔俾私家偵探。咁基本上咧以我所估計咧，咁都係章子怡啊，即係兩個一齊攞，同廖子妤之爭㗎啦。咁係廖子妤啊，定係章子怡唔係，當然如果要論演技嘅彈數，咁一定章子怡冇得輸啦。咁但係問題又係去翻想頒俾啲本土演員鼓勵下咧。咁如果我當先啦，頒俾本土演員會係邊個咧？許欣怡我覺得前途就無可限量啦。但係唔係而家咯？但係未去到依家攞咯。咦？咁即係數來數去剩翻廖子妤。而家攞影后又好似早咗啲。又唔會嘅。咁你阿余香凝都攞過，咁廖子妤都攞咗女配咯。攞影后亦都合理啊，一步一步去，咁下年就攞終身成就咁樣，咁人生高峰人生高峰㗎啦，退休㗎咯喎，退咗啦，咁又到下個咯，咁咪到許欣怡咯，係嘛？嗱啱晒啦咁樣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唔係章子怡咧，就係廖子妤係咯，我覺得係咯，係嘛？好啦，最佳男配角，男配陳湛文《UFO 離奇命案》，有冇睇啊？我扮佢哋講嘅咋，你自估下。呢條友仲講，套你都冇 Q 睇，喺度估。袁富華水餃皇后，有冇睇過啊？黃又南代言 UFO，林佳痞平三郎，杜德偉風林火山，呢度有啊，但係杜德偉，大家聽到一套嘅，一套嘅。但係杜德偉咧，我好中意嘅，戲唔多咯，唔足以攞獎。係啦，又唔係冇機會嘅，始終個對手咧又。風林火山2先啦。又唔係真係好強嘅，你個對手。講佢風林火山，佢兩兄弟死晒中槍，跟住杜德偉嗰個角色變成殭屍，拍殭屍2咯。咁啊，下一步先啦。Alex Do，咁基本上佢對手都係袁富華啦。咁啊係啦，袁富華呼聲幾高下嘅，又攞咗金雞獎係嘛？但係黃有南有機會嘅，所以我冇睇啊。咁你點覺得佢有機會咧？唔係因為好似咧近排佢幾多宣傳，揸巴士嘛係。係啊。
係其實係我冇了解過，其實係咪係玩嘢去揸定係拍戲定係點樣去，定係真係揾食啊？半玩啦，半玩。佢係搞 YouTube channel 啊嘛，係嘛？跟住佢話攞咗100萬出嚟投資嘛，冇晒啦。哦，所以咧做 YouTube 好撚難。又可能陳湛文咧，陳湛文好多人冇睇過呢套戲喎，咪就係戀團咯，戀團。哎，話個名正 UFO 仲唔係你？我唔估啦，我覺得總之杜德偉我好想佢攞，但係佢應該攞唔到噶啦，未必嘅。我好想佢攞嘅。咁啊，最佳女配鄧圖女孩不平凡，惠英紅水餃皇后，衛詩雅再見 UFO，鮑起靜風林火山，滕麗明尋秦記。好癲嘅，其實呢兩個。你兩條友唔知有冇睇過啦？又仲講落去。阿鮑姐，阿鮑姐出場有冇5分鐘啊？鮑姐連3都可能連贏喎。其實佢冇5分鐘，你話你印象中加埋未必有。咪咯，咁啊。啊唔係喎，有喎，佢有場文戲，再加埋嗰場文戲有。咁樣就最佳女配角，我唔知做咗啲乜。連3同埋講過句粗口就有幾句粗口啦，跟住燒咗啲槍咁咯。係咯。跟住滕麗明證明啦。我有睇，有睇啊！我哋滕麗明尋秦記做嗰啲咩？我有睇，我都噏唔出佢做咗啲咩。同阿劉丹一齊喺屋企食飯啊嘛！啊，唔係嗰度，唔係嗰度。劉丹紅上線遊啊嘛，佢而家叫。咁啊，所以你兩個一收皮啦，估你啦，呢條音之後做乜咁樣咯？唔係估啊，係估噶啦，攞獎呢啲係咪先？估下唔得啊！大家一齊估啊！估啊！惠英紅機會大嘅，我想鮑姐贏嘅，癲啲咯，如果呢套攞。同阿杜德偉嗰個 case 好似，即係太少戲份，個角色係好特別嘅。好啦，咁啊講下最佳新演員啦，又係鄧圖女孩不平凡，李佳芯金童，李哲坤捕風追影，周子瑜逆轉上半場，蘇智恩給愛麗絲，我覺得係捕風追影嘅，係好大機會。係咯，但係反而咧鄧圖，你留意下，因為女配又係佢，新演員又係，即係話證明睇好佢啊，睇好佢。可能有機會，你哋有冇睇過鄧圖出演女孩不平凡啊？劉亞賢啊，我都係李哲坤噶啦。嗱，未睇過嘢我唔敢講啊。好公道啊，係啊，好公道嘅人真係好公道。新晉導演就係最佳新導演啦。舒淇女孩，吳啟中世外，龔小平他年他日，麥浚龍風林火山，郭嘉熙李鎮傑 UFO 離奇命案。點睇咧？會唔會又係 Juno？哇！呢個我覺得好激烈啊！可能龔少平會蝕低少少之外，舒淇同麥浚龍機會都有，同埋世外我覺得機會都有。有冇話？係㗎。嗱，估下係舒淇咧聲勢可能會佔優嘅，但係冇人講嗰套戲，因為你諗翻佢喺呢個行識好多人啊，會唔會有啲人錫佢啊？俾面啊！喂，但係我覺得 Juno 機會都大，因為覺得你哇大佬你蝕咗幾億咯，俾翻個新晉導演你都好啲啊，叫做咩？表揚下你為香港電影付出過咁樣咯。嗱，老實講，如果撇除編劇嗰個古仔，《風林火山》係唔錯嘅，真係可以嘅，有品味地咯，只不過係支離咗啲啫，係支離破碎咗少少，都知佢啱乜嘅係導演嘅風格有嘅。不過唔係有人接受到嘅。我覺得呢套《風林火山》同金多寶係一個形成一個大對比，一個咧就講啲唔講啲，一個乜叉都講，講晒佢為止溝埋一齊，最好俾200集佢講。溝埋一齊咩咧？溝埋一集瀨尿牛丸，唔係啊，僵屍咯。僵屍啊，係他年他日咧條橋我好中意，同埋 trailer 我都覺得幾好睇。但係咧好似有據聞話裏邊好難嗰啲嘢，係好似話有啲失衡。係。咁啊 UFO 離奇命案咁啊，有機會睇下啦。我都評論唔到。UFO 唔係咁易見到㗎。係啊，好多人冇睇，冇見過 UFO 嘅。佢仲要 UFO 搭住個離奇命案，大佬兩單嘢喺埋一齊唔係易㗎，可能要聽嗰啲咩老高啊、咩啊總裁嗰啲先見到呢啲嘢，或者揾阿 Danny Summer 傾下啦，大家係嘛？Danny Summer 就成個天空都係 UFO 㗎，可能佢哋先識評啊呢啲真係。係喎，啲蠢仔佢同你講啲蠢仔啊，有蠢仔，蠢仔殺人啊！啲蠢仔咧，你見到你哋人類就覺得係一班蟻嘅，唔會理你嘅。第心係咁樣咯，係咯。喂，咁我哋技術獎講唔講啦？講啦，反正你都冇睇過講咩啫？係啊，
不如試下留下言，提議下我哋有啲咩講啦。你見到我哋啦，我哋都本來講戲噶嘛呢度，我哋本來講戲嘅，而家就估戲咯，係咯，係啊估戲咯。因為估咧可以大家一齊估啊嘛。係我哋唔可以同啲聽眾一齊睇，但係我哋可以一齊估啊，一齊估開心啲，好似係咪先？咁我哋都好想大家提議下，尤其是 fans，即係我哋剩翻 fans 聽嘅，以我哋咁嘅質素，未必嘅。咁提議下，喂，仲有啲咩講啊？因為有啲戲咧，老實講，唔係話唔咩啊，好啦，有啲戲真係唔想睇。係咯，真係唔係好想睇。你明知，即係我哋上一集嗰套我都唔想睇嘅，係因為我哋重生咗出下片，焗住睇啦，都明知死㗎啦嗰套嘢。啊，咪就睇下有幾衰咯。係啊，咁啊真係一如所料，一如所料啦，就唔啱我哋啦，係咪嗰套嘢？叫做我哋睇完話俾你知，就你哋自己諗下去唔去睇咯。係咯，我哋又唔會阻止你，冇所謂嘅，即係各花入各眼，係嘛？即係以前我聽講個前輩講，各施各法就各乜各抹啊，各乜咧自己諗啦啊，係嘛？自己中意啦呢啲嘢。咁我哋要講嘅嘢都講晒啦，亦都做翻我哋平時最中意做嘅嘢啦。咩咧？就係突如其來嘅，拜拜拜。